刀下，照刀下。就係今日我有呢一個呢1、2、3、4、5、6、7、8、9、10。呢度一共10個印章攞嚟有咩用嘅呢？就係用嚟可以做鯉魚桶，跟住換東西，那個翻很遠啊。邊個俾你㗎？啲印章？鯉魚桶很滾的啦。你話揾鯉魚桶啫嘛，冇話鯉魚桶俾你啊？講鯉魚桶就係佢啊！你知唔知啊？可能阿媽俾你。媽點會俾我㗎呢啲？跟住就係今日我哋學咗呢一個 listen and cat a cat。邊度啊 ？Look, listen and a cat。讀拼下你。First start word. First start stung. a cat。a cat。No。跟住呢個係讀第一個係咩啊 ？act。係啦 ，act 咪啱咯，就係咁簡單。就你識讀啊？邊個想當爸爸嘅舉手？邊個想當小女孩嘅舉手？我都唔當，你當。點解？你當。你單冇人單，你就要單啊你。我唔要讀咁多。咁你開頭唔煮數，開始。我想同 brother， 你又唔俾我揀。咩 brother 啊？嗱，3個角色，嗱。咁你咪小女孩啊？我想當 brother。點解啊？呢個就係最典型，我最多嘅。你自己揀嘅喎，俾人舉手先嘅喎。Hello, Dad. Hello, Xiaoling. What are you doing? I'm setting the table. Where's Mom? Where's Mom? Where's Mom? In the kitchen. She's cooking. Where's Jimmy? In his room. What's he doing? He's playing computer games. No, I am doing my homework. That's all. Finish. 做咩痕你大髀？係。你有冇搽香？係咁搲喎。咩？搽咗啊！我用緊搽咗咯。跟住我哋再嚟演一次，今次我係 brother， 講 brother 嘅舉手。我係 brother， 講 dad 嘅舉手。我啊。你佢當。做咩邊個啊？笑了。又要讀一次啊？換角色。Hello。你讀。Hello, Daddy. Hello, 小林。What are you doing? Eating the. 唔係，I'm setting the table. 我睇唔到名字 Where is 啊！ mom? 你得啦。我識背啦。Where's Mom? In the kitchen. She's cooking. Where is 建明？嘉明。Jamie。In his room. 有呢個有蟲仔。Where is she doing? He's playing computer games. No, I'm doing my homework. 下一位。跟住我哋今日學咗呢個拿自己送自怎啦手寫嘅呢
呢一啲要寫嘅字。嗯。嗯。跟住仲有呢個，你猜裏面係咩？玩珠。抽獎。媽媽嗰度有咩？人哋叫我抽，我準備咁多已經算好啦。嗯。我分享完。中午瞓覺點啊？咩意思啊？跟住就係老師，跟住覺得係我，跟住其實我都冇搞。咩意思啊？就係老師覺得係我表現得唔好，但係老師睇過我，跟住都係我都係表現得好好嘅。中午瞓覺？咩意思啊？聽唔明。佢又點解覺得你好，又點解覺得你唔好啊？咩意思啊？唔係覺得我唔好啊，就係佢覺得，就係老師覺得我表現我，因為老師覺得我係表現得唔好啊嘛。咪就係點解咯？因為之前都係我表現得唔好。嗯。跟住咧，但係我今日喺度撈珠就老師都冇講我。點解你？點解老師會突然間話你唔好咧？話你好咧？因為老師聽到笑嘅聲。老師聽到笑聲，跟住個老師點做啊？跟住老師起床。跟住咧？跟住先睇咗我，因為我離佢最近，就揀最後幾個，跟住就得啦。咁睇咗你，跟住你當時做緊咩啊？咪係撈珠子。跟住咧，佢睇完你又睇邊個啊？睇第四組。跟住咧，揾到邊個出嚟啊？冇揾到，佢起床先揾得到。佢邊個？呢個老師係邊個啊？牛。吹牛吹牛吹牛牛。講完，下一個。老師有冇揾你啊？唔知咩意思啊？你猜？唔知啊，你分享。Not 即係咩意思 ？Not 即係不咯。即係咩意思啊？沒有。老師冇揾你。No。咁上課嗰陣，老師有冇揾你啊 ？No。咁你仲有咩分享啊？除咗呢件事，分享晒係咪你自己？跟住今日李雨彤想同我換數咧，跟住咧佢死俾我嘢，跟住後俾咗我好多，跟住咧我嗰啲都係要抽獎，俾人哋抽獎嘅。跟住咧，因為我今日佢俾咗我呢個嘢之後，跟咧我同佢跟咧，我將我啲數咧俾佢，跟咧聽日佢俾我，跟住佢聽日俾我嘢，俾我啲我中意嗰個詞字，我分享完啦，拜拜。你而家同邊個嘈啊？同佢嘅小貓。任佩月。哦。有嘢講喎，媽。今日老師揾咗阿媽喎。你知唔知關於咩㗎？係啊。仲有咧？唔知啦。老師話你上課傾偈喎，有冇啊？有，因為就係佩月要借我削筆刀，要借我。咁老師有冇提醒你啊？有。提醒咗幾多次？一次。今日一次。仲有咧，加埋咧，前兩日咧有冇啊？3次。老師點提醒你啊？點講㗎？就係講我名字，跟住冇啦。佢話攞先影咁啊？你哋喺度傾咩啊？當時？佢哋1、2、3個人，跟住4個人要借我削筆。
今日就係4個人知我手筆。咁老師叫完你做啲咩啊？嗱，佢話攞錢嘢，跟住你做啲咩？嗯？冇消啦。你話冇消啦咁啊？我冇消啦。咩意思啊？老師叫你個名，跟住你做啲咩嘛？你用啲咩回覆佢嘛？我唔使回覆，跟住因為佢直接佢講完我名字，跟住直接講嘢啦。咁你有咩感覺？佢講你名字啫。下次唔好咁樣做啦。咁老師揾你幾次啊？佢冇揾我，佢係咁樣講下啫。就係咯，上課嗰陣就叫咗幾多次嘛3次。係啊，而家老師有啲唔高興喎，所以揾咗阿媽。你睇下阿媽高唔高興？唔知。諗下睇下佢樣。應該唔高興吧？非常唔高興。我忍住，我冇鬧你咋。咁係咪每次都係 Shelby 啊？你可以講啊，唔係咪係咯？又唔講真正原因啦，勇敢。係。咁點解每次都 Shelby 呢？因為佢哋嗰支筆唔正。咁你攞邊個翻去 sell 㗎？咁點解佢哋唔攞嘅？唔知。咁你都唔攞咯喎，因為佢影響咗你。咁仲有冇講其他嘢㗎？而家同你一齊解決呢個問題係咪？老師話你上課講嘢，因為你先知道上課點解上課講嘢嘛。而家可唔可以一齊講下？我哋一齊分析下嘛。你坐翻嗰度。一齊分析下點解你上課講嘢，係咪你想有啲嘢落課未傾完啦，定係想玩啦，定係點啊？人哋叫我，人哋有4個人有2批月，跟住中先號嘅中先號佢自己都帶咗個小筆刀，但係佢個小筆刀唔係幾好削，跟住就係好似我嗰個螺絲咁樣。唔係幾好削，跟住削唔到，削唔出。我之前呢個都係削唔出嘅，跟住媽媽幫我調咗之後就可以啦。即係每次都係呢個 Shelby 刀係咪？仲有冇其他原因啊？因為你有3次啦，係咪？第一次係咩啊？第一次係人哋要借我小筆。邊個啊？鐘先河、陸先昂。第二次係梁佩月。第3次咧？佢哋4個。佢哋4個。咁點解要上課先借咧？唔知，因為佢哋上課嗰度跟住喺老師咬我，可以有原因嘅。因為老師咬我成日玩筆，跟住佢寫字嘅時候，跟住寫得很重。咁嗱，而家嘅情況係老師投訴你啦，佢話俾阿媽聽，已經提醒咗你幾次，係咪？佢叫你個名攞先贏啦，你覺得佢上課叫你個名係高興定唔高興啊？係表揚定唔表揚啊？咁咪咯。咁因為佢叫咗你幾次，你都冇收到呢個消息，冇重視到，所以佢同阿媽講。咁我哋翻嚟同你一齊分析下，究竟係咩嘢影響咗你上課係咪？咁我而家聽你係因為呢個 Shelby 刀係咪？仲有冇其他原因嘛？諗下，自己諗下，而家唔係鬧。而家係幫我哋解決呢個上課傾偈嘅問題，係咪？或者你落課好多嘢未傾完，係咪？或者你上課想揾人傾偈，究竟係咩理由你都可以講。咁你諗到咩解決呢個問題啊？可以帶小筆刀，但係我唔可以借人。咁人哋問你借，你點唔借俾人呢？你帶翻綠色嗰個小筆刀，就冇人會問你借。你覺得呢？但係我用嗰個綠色小筆刀嘅話，我手呢度會黑。咁咪帶多啲筆去咯。你一日準備2到3支夠唔夠啊？
咪得咯。嗯。得唔得呢個問題？呢個解唔解決到啊？解決到。咁仲有咩問題㗎？仲有咩想分享嘅？因為呢個問題，可能因為我哋而家解決呢個問題啦，係咪？咁你下次就唔會俾老師投訴啦，係咪？咁你就可以認真聽課啦，係咪？諗下仲有咩問題，我哋需要一齊解決嘅，幫你。唔係下次就唔係咁樣解決㗎啦。問老師話：因為燕燕佢主動揾人傾偈啊咁。所以你今次就要認認真真誠實咁同我哋講，究竟係因為咩事？小別到。咁除咗呢個，你認真諗下喎，下次就唔係一齊解決噶咯喎。咁你有咩感受啊？嗱，而家老師又話啦，我先贏啦。我先贏佢上課唔認真啊咁，你有咩感受嘛？有咩感受？你想點做啊？冇感受。你諗到你要做啲咩？但係呢個手邊咧係綠色嗰個。咁仲有咧？下次老師叫你諗到要點做嘛？唔好俾佢哋生。仲有咧？仲有咩諗法啊？你自己？唔好帶嚟，有嗰個綠色嘅。咁仲有一個最重要嘅老師係咪提醒咗你啊？係咪提醒你幾次啊？3次。就係咯，咁點解你冇重視到啊？但係人哋咧，好多人都叫我收筆。因為呢個 Shelby 影響咗你係咪？咁你有冇覺得有咩感覺啊？你嗱咁因為人哋要 Shelby，老師又覺得你上課傾偈，咁你覺得點啊？老師就話羅欣妍啊，佢上課唔認真啊，影響到其他同學啊咁。咁你有咩感覺啊？而家冇感覺即係咩意思啊？咩感覺都冇啊？開心唔開心都可以講嘅。咁點解唔開心啊？放學。因為老師投訴咗我。咁老師揾咗你3日啦喎，叫咗你3次啦喎，你都冇聽到係咪？咁點解你唔返嚟同我哋講呢？我唔敢講。咁點解依家咁都會知㗎啦？而家老師同我哋講，阿媽更加唔高興㗎。你返嚟講，我哋早啲解決啊嘛，可以。咁你唔講都係會知㗎。你收埋嘅嘢都係有人會知㗎。又唔係你唔講啊，就冇人知，係咪？所以我哋日日問你，老師有冇揾你嘛？頭先我沖涼嗰時候同你講咗啦，每日分享就係俾你諗下喺學校做咗啲咩嘢，老實咁樣同我哋講。又冇鬧你，我哋係咪一齊幫你諗下點解決嘛？我哋點驚咩呢？擔心啲咩呢？講嘢。擔心你哋鬧我。咁有冇鬧你啊？而家之前邊個做得唔好啊？你可以講阿媽鬧過你，或者我鬧過你，令到你有呢個擔心，你可以講嘛。你有冇掛住諗啊？咁咪咯，都冇人鬧你，你擔心啲咩嘛？咁咪咯，咁你驚咩呢？講下，講嘢。冇。要思考。冇咁你下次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啊？咁你對呢件事依家有咩感覺啊？嗱，首先老師投訴你，有咩感覺？
唔開心，咁你知唔知老師因為咩投訴你啊？因為我想我講嘢。咁你有冇同老師講過啊？咁你唔開心，點解唔開心啊你？因為老師講我。咁你覺得老師點解講你啊？我姓嚴，我名字。咁點解老師會揾你啊？老師點解會揾你啊？要唔要攬攬啊？因為佢話好似有人哋揾我周邊，跟住老師覺得我影響到人哋上課。咁就係咯，咁你冤唔冤枉嘛？你覺得自己？咁咪咯，本來你只係做好事係咪？而家老師令到老師誤會咗你，或者老師覺得你講嘢，咁都唔係你嘅錯啊！點解唔返嚟同我哋講呢？點解？唔想講。你唔想講，咁老師投訴你，咁阿媽仲更加唔高興啊！你主動講咗，我哋起碼知道咩情況啦。嗱，老師一投訴你，咁你做阿媽，你高唔高興嘛？佢話阿妍妍上課唔認真啊！我同佢講好多次㗎，咁係咪？你係媽媽咁，高唔高興啊你？咁咪咯。如果阿妍妍每次主動同你講啊，老師上課啊，老師上課今日上課揾咗我係咪？因為我借咗呢個小筆刀俾人哋，佢以為我傾偈係咪？咁你咁講咪得咯？我哋有分享時間㗎嘛係咪？又可以幫助你嘅時間係咪？屋企人唔會鬧你係咪？咁你每次都擔心咧？點解？你做得好做得唔好都可以分享㗎嘛？唔玩嘈。你覺得呢？嗱，你而家俾人係冤枉咗，聽你咁講係咪？你高唔高興嘛？本來都唔關你事係咪？你點解俾人冤枉嘛？因為呢個人嚟揾我周邊。咁你有咩方法可以？唔使呢個周邊，想到另外一個。咁仲有呢？媽媽唔高興啊？點解？你知唔知點解媽媽唔高興啊？因為我之前冇講。係咯，就因為你之前冇講，唔係因為你做錯咗事，係因為你唔肯主動講。咁講咪講咯，做錯咪做錯咯，係咪？做錯可以幫你分析，點樣下次唔會再錯。有咩好擔心呢？要唔要攬攬啊？仲有咩講啊？冇嘢講咯喎，你仲有咩講啊？仲有咩分享下㗎你？好啦。媽呢？每日分享嘅時間就認真回憶一下，老師課堂上面有冇點你名，落課有冇點你名，
有冇揾你？跟住同我哋講下，因為你喺學校嘅表現，我唔想我通過老師先知道。我想喺你嗰度，我知道呢件事，好冇？講完。咁冇啦，食飯啦，係咪？你有咩想分享？我記得及時講喎。你唔要攬啊？要攬揾媽攬或者揾爹攬。唉。食嘢嘅都肚餓咯喎，晏嘅咯喎，一陣仲要做嘢嘅喎，有嘢諗下喎，少咗對筷子嘅。有咩類別？諗下，咁你仲有咩分享啊？同佢講拜拜啊！聽日開始。你要唔要睇啊？有西蘭花嗰個。我想食你呢個。嗰個有西蘭花喎。攞個碟俾佢先，食菜先先。咁仲我賺咗添，我仲諗住我食嘅添。呢啲菜都係我㗎。嗯。咁多。好。俾一條菜俾你。咁今個星期仲有乜獎勵㗎？機團又話有啲咩獎勵啊？本來。都唔表現咯。咁呢個真係唔關事㗎嘛？我同上唔關事。俾你一條。攞匙羹。拜拜。拜拜。拜拜咗。